力量像一個活神仙。和同伴起舞轉又轉，繽紛心裏閃，誰贈我星光千百點，色彩幻變。多甜蜜這張可愛歡笑面，像是十全和十美這小紀念，以明月唱出心中理想志願，默默助人從沒怨，這小紀念，心的奉獻，你的奉獻，愛的奉獻。雨星嘅太空船。各位人客已經煮好啦，嗱，呢啲果醬請你自己攞嚟用啦。多謝大家幫襯啊！媽媽，小桃應該翻咗嚟噶啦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小桃啊，鋪頭好忙噶，快啲落嚟幫下手啦！小桃聽唔聽到啊？多謝幫襯啦。小桃，落嚟幫下手啊！啊，係咩嚟咧？喂！小桃，我哋好忙噶，快啲落嚟幫下手啦！喂，你做乜嘢喎？快嚟啦！我最怕入呢種鋪頭噶。又係你自己話要嚟嘅？你咪想我介紹小桃你識嘅咩吓？咦？哦，喂，咁你仲哎呀，差啲俾你推死我啦！哎呀！係啊，係你啊，俊你做咩打扮成咁樣啊去街啊！你去街啊？係啦，佢係咧叫余阿六啊。余阿六啊！我講過你聽啊，叫你唔好講我個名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記得咗添。小桃，你想去邊啊？對唔住啊！我去啦！喂，咪住啊！俊兄啊，你幫我追佢。好啊，好啊！媽媽，放下手啦。小桃去咗玩啊！佢呢個咁嘅年紀，冇辦法噶啦，由佢啦。但係佢用咗你嘅電動車喎。咩話？哎呀，未問過我，亂咁攞我啲嘢去用係嘛？好，等我翻嚟鬧佢一聲先得。哎呀！對唔住啊！不明飛行物體啊！喂，等陣啦！喂，點解你跑得咁快都有㗎？我一樣係用兩隻腳跑啫。對唔住啦，我走先啦。你走先啦。小桃，等埋我啊！跌死我啦！哎呀，追啊！唔該借俾我用啦。喂，咪走啊！嗱，以後你要小心啲啦。係啊！喂，等陣啊！哎呀，嗰隻係我㗎。
呢架車唔係我噶，103號，我喺大馬路追緊一個開快車嘅後生仔同個細路女啊，快啲嚟幫手啊！哇啊！哇啊！哎呀，哇！哎呀，乜嘢事咧？哎呀，弊啊，小桃啊！原來啲豬肉咁鬼臭噶，總局啊！做咩成日追住我嘅？嗰個男仔同埋細路女咧，而家向住馬場嗰方面逃走啊！乜咁樣嘅喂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，激死啊！哇嚇，係船啊！哇，好靚啊！降落啦！哇！哇！究竟咩事啊？係地震啊！哎呀！哎呀！救命啊！哎呀！哎呀！請問你睇下佢好惡咁噶？哎呀，見到啦，馬先生，我想請問你，哎呀，向我哋襲擊啊！你唔會啩？你都睇到噶啦，都係唔好搞我啦，快啲翻上太空船吧啦！冇可能咁做噶。小桃，小桃啊！我哋翻去啦。喂，船上面有冇人啊？出嚟啊！我想同你哋玩啊！係，哎呀，貓仔啊！我唔係貓啊！你哋識講嘢噶吓？請問，哎呀乜嘢啊？我就小桃啦，多多指教喎。嚟睇下戲啦。我問你啦，係唔係可以睇到嗰隻船噶吓？係啊，我見到啊。你講大話，我真係見到噶，係一個閃閃發光嘅船啊。係啊。
嗰隻係乜嘢嚟㗎？佢時時都跑得好快㗎。哇！我想睇下，你捉住對角啊，一定會滑落嚟啊！佢係邊個啊？係仙女比亞你啊！件衫好靚啊！點解我唔覺得熱嘅咧？頭先嗰啲係乜嘢啊？係雨星嘅記憶啊！雨星記憶。雖然人人都知道，但係又好似唔知咁。雖然喺好近嘅地方，但其實好遠好㗎。神奇啊！跟我哋嚟啊！地球人你好嘛？歡迎你嚟到雨星船啊！我喺呢度啊！好多謝你喎，多謝我冇幫過你啊！你為我哋指引個路啊！我哋隻船遇到大風暴，當時情況好危急，因為我哋迷失方向，冇辦法翻去雨星啊！全靠你講俾我哋聽咋。奇怪啦，我唔識得雨星噶噃。喺你出世之前，大家都知道噶。當你出世嘅時候，我哋雨星嘅使者將手指撳喺你口唇下邊，佢話你唔可以話俾人哋知噶。你睇下口唇下邊凹落去嘅地方，就係當時手指嘅痕跡啦。又係噃，你冇凹咗落去嘅地方啊！哎呀，你可能記翻起以前更多嘅事情啊！真係嘅。對唔住啊，你痛唔痛啊唔痛你再啦，講多啲嘢俾我聽下啦。差唔多夠鐘啦，你自己去玩啦。小兔啊！小兔啊！為咗答謝你，我俾你一種神奇力量，喺1年之內你能夠使用我賜俾你嘅神奇力量噶。不過你要保守秘密。俊兄啊，你做咩啫？你企喺度做咩啊？你仲問我企喺度做乜嘢啊？睇下隻船扯啦。算啦，你係咪喺度發緊夢啊？雖然係好似發夢啊，但我唔係。家寶家麗留低喺度陪伴你啊！喂，小兔啊！1年後你神奇力量消失嗰日，我哋再見啦！再見啦！咪講笑啊！我要扯啊，唔好留低我啊！哎呀，1年好快噶咋？哇！又嚟啦！
啊？啊嗯，搵到你啦！我翻嚟啦！哎呀，出嚟玩咗咁耐，你越嚟越大膽喎！你唔好走啊！媽媽對唔住，你唔好走啊！捉到你啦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我隻手就痛啊！你點解唔痛嘅咩？哇，咁樣都有嘅，我唔中意留喺呢笪咁野蠻嘅地方啊！你去邊度啊？我要翻去咯。點翻去啊？好食嘅，我得人翻去住咯。咩話？哎喲，呢兩隻貓好似好特別噃，係咪啊？你覺得係咩？係咯。啊，直情好特別啦。嗯，話俾你哋知道啊！佢哋識得講嘢噶。我啊硬係覺得有啲貓咧，好似有一種神奇嘅力量咁嘅。不過喺世界上會有呢種貓嘅咩？有啊，就係呢兩隻咯。係咁啊，我哋留佢喺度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冇所謂啊。爸爸同媽媽都唔知道嘅，好似俊卿睇唔到太空船一樣啊！走走啦，媽媽。啊，寫咩呢？誒，寫乜嘢啊？原來你唔知啲字寫乜嘢㗎？哎呀哎呀呀呀呀！嘿嘿，誒，好似係寫住法術嘅。法術？哦，係啦，究竟點樣用法啊？喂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唔似一把尺啊，睇嚟又唔似球棒啊，佢就係佢就係啊，佢就係咧。你識嗰個字咩？當然識啦，我喺船度已經學識咗噶啦，不過唔記得咗啫。做咩啊？咁呢個咧？唔記得咯。即係唔識啦。嘿呀，咁大力踩落去先得。哎呀，都唔得嘅。你唔識嗰幾個字啊，老老實實話唔識仲好啦。哎呀，咪多嘴啊！哎呀，呢句咧，睇落我又識喎。淨係識讀呢句啊？我用教你。你讀啊！神仙棒，神仙棒，快啲變！你咁少個字讀出咁多音嘅？你真係懷疑我啫。我唔係懷疑你。神仙棒，仲有咧？神仙棒，神仙棒，快啲變！神仙棒，神仙棒，快啲變！唉，睇你咁嘅情形，學識起碼要1年啊！哎呀，我諗係使用神仙棒方面有問題啊！冇錯啦，我都同意你呢種講法。好啦，神仙棒，神仙棒，快啲變啦！成功啦，成功啦！哎呀，你快啲去照下個鏡啦！我好似高咗好多嘅。呢個就係我嚟啊！哇！喂，小桃，你仲未瞓啊？哎呀，弊啦！有乜理由冚住個頭瞓覺噶？好易焗死噶喎！哎呀，爸爸，哎呀我大個女啦，你快啲翻咗去啦！忽然間話自己大個女都有。好嘢，你學識咗將自己變大嘅法術啦！法術嚟啊！不過我學識咗，對我又有咩用呢？哎呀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唉，我都係怕啦，我要走啊，我唔留喺度啊！係啊，唔好搞我啦，我都係走啊！係啊，弊啦！我要走啊，我唔留喺度啊！
めて願おういたずらしたいパジャマのままであなたとモーニングコーヒー飲みたいパジャマのままであなたとおはようキスをしてみたい